大家好，我哋今次一家人就坐國泰機去倫敦，準備上郵輪去冰島。咁咧飛機好快就降落倫敦希斯路機場。我哋坐車就去到我哋今日入住嘅海悅酒店。呢間酒店我哋先嚟一個 room tour。係啊，呢間酒店一般嘅商務酒店，不過喺市中心入邊，但係佢哋嘅外判餐廳嘅早餐都相當好，喺歐洲嚟講都相當豐富啦。食飽之後，我哋就坐車出去周圍行下啦，去到泰晤士河啊、國會同埋大笨鐘一帶行下，跟住我哋就坐車去一個新景點 Sky Garden 嘅觀景台上面，上去睇下出名嘅霧都大霧時嘅景色，都唔錯嘅感覺。而且呢度裝修得相當靚啊！跟住我行返嚟河邊，一路咁行到一個本地嘅 market。咁呢度真係好多人，有好多食物俾你去揀。我哋食咗啲嘢，跟住繼續行，咁就去到著名嘅地標倫敦橋。我哋仲上埋去上邊頂樓睇下。跟住我哋去一間本地嘅 pub 嗰度食炸魚薯條。之後我哋就返去休息。第二朝一早就去白金漢宮睇軍操換更表演。雖然已經睇咗2次，但係都係仲咁興奮，覺得好好睇，好 high。之後我哋就去咗英國嘅大英博物館。當然啦，呢個館係好大，有排睇。之後夜晚我哋就去咗一間好出名嘅名廚餐廳嗰度食佢嘅晚餐。呢度最出名嘅就係叫威靈頓牛肉，要一早預訂。好啦，第二日我哋就要去郵輪碼頭。首先我哋經過溫莎堡上去睇下英國皇室嘅夏宮，跟住再去到一個叫石頭鎮，都唔知點解咁多人睇。跟住我哋就去到修咸頓嘅郵輪碼頭。我哋今日搭嘅係挪威人帕瑪號郵輪，佢係142000噸，差唔多300米長，乘客可以載3215人。由於佢係一架新船，所以佢每樣嘢而家都係好新淨、好靚吓。咁呢個房嘅設計嘅色調都非常之配合，同埋個露台呢相當之闊大。跟住我哋一眼就睇到一條好高嘅滑梯，呢度真係唔使預我。大大小小個泳池啦，又有小型賽車，應該係郵輪嘅首創。跟住又同香港孫穎莎打咗場乒乓波啊！佢哋嘅劇院係非常之大，等我哋睇表演嘅時再向你哋介紹。好，跟住我哋行出去中庭地方睇下佢嘅設計係非常之闊大，好有現代感。郵輪亦都安排咗好多活動，同啲乘客喺度互動啊，同埋好多歌聲駐場。當然船上亦都好多餐廳。我哋今日食咗第一意大利餐廳，飲飽食醉之後一覺醒來，原來已經去到比利時嘅 Burgas。 呢個係比利時第2大嘅城市，但佢都係好寧靜舒適。佢周圍都仲有好多馬車喺度揾食啊！我哋嚟到呢個市中心，人山人海，隔籬呢就係佢哋嘅市議會啊，同埋政府辦公大樓，樣樣都係好似古色古香回代，俾我感覺回到舊時嘅歐洲。一覺醒來，我哋而家食完早餐之後，原來已經去到荷蘭嘅阿姆斯特丹。咁我哋又跟 tour 上去周圍輕度睇下先。
因為我哋轉頭郵輪之後就會返嚟呢度停留幾日嘅。但係咧，我哋有一個驚喜就係我哋而家郵輪今日經過個 C lock， 即係話將架船升起，然後去另外一個水平面嘅另外一邊，等佢可以繼續航行。睇完之後，我哋就去食我哋今晚嘅法國大餐。啲生蠔非常之新鮮，相當滿足嘅一餐。第二朝一覺醒來，我哋就去食個美味嘅早餐啦。正式駛入北冰洋嘅北歐國家挪威，挪威城市 Bergen， 呢個係挪威主要嘅對外出口港口。北歐一向俾人嘅印象就係平和、乾淨同埋風景好靚。我哋而家第一次跟團上到嚟睇到之後嘅感覺都係有同感，啲人相當有禮貌，而且好好笑容，而且北歐人做環保嗰方面係非常之好。我哋經過一個好大嘅風力發電場，第二朝之後我哋就去咗另一個挪威城市 Aalesund。 呢個嚟到之後，哇，橫風橫雨，好大風，好凍。我哋9月份都覺得哇，着晒羽絨成。好啦，經過幾個小時行程之後，我哋就挪威嘅峽谷，好似我哋長江三峽咁，佢好長好靚。跟住我哋嚟到一個叫伊靈娜嘅地方，呢度以度假性質為主嘅地方，風景非常之靚。我個人係喜歡用照片嚟留低美景。第二日我哋開始進入北冰洋，經過一晚嘅大風大浪，我哋終於嚟到 Iceland 啦，被譽為人生必到嘅景點，攝影者嘅天堂。呢個就係 Iceland 嘅城市。Ísafjarðar。冰島係北大西洋中一個島國，位於北大西洋同北冰洋交界之處。冰島國土面積大約係10萬平方公里，人口為39萬，係世界人口密度很少嘅國家之一。佢係既有火山亦有冰川嘅國家，而冰島亦都係最早出去海睇鯨魚生活嘅國家，所以我哋亦都去做咗呢樣嘢，出去睇下鯨魚。咁返到嚟之後，我哋就今晚就食咗個郵輪式鐵板燒，食物就一般，睇廚師表演。第二朝我哋就去到佢個國家公園百年冰川嗰度，佢融化咗水之後，就製造咗冰島大量嘅好靚嘅瀑布，好多攝影者就為此而嚟呢度。睇完冰川瀑布，我哋就返船啦。第二朝我哋又出發去睇另外一條出名嘅瀑布 Goðfoss， 係佢最大型嘅瀑布之一。中午我哋就去當地一間餐廳嗰度食個午餐啦，跟住我哋就去泉眼嗰度睇，佢爆出嚟嗰下真係相當驚人啊！而冰島又經常發生火山爆發，唔知張無忌所講嘅冰火島係咪呢度？冰島有40幾50個活火山，而個火山爆發之後留低嘅好多都係火山岩。今日我哋就喺船最後一日啦，所以食咗早餐之後呢，我哋將會落船。冰島嘅首都，咁我哋就去入住嘅酒店，我哋會停留喺呢度多2日，睇下冰島特別之處。冰島嘅酒店比較普通，冇乜特別好食，我哋只好食埋帶嚟嘅杯麵。第二日我哋就去咗冰島好出名嘅烏勒官，呢
呢個溫泉咧，由於佢係一個廢鐵廠附近，所以佢啲溫泉飄出嚟咧就有帶啲藍色嘅顏色，係好出名嘅一個浸溫泉嘅地方。冰島嘅經濟都係靠呢個溫泉博物館嚟支撐住大部分嘅經濟。其次就係郵輪旅遊業啦，呢個浴池好大，好似游泳池咁，唔同一般嘅日本溫泉。好啦，第二日我哋就一早去機場準備坐飛機離開冰島啦。我哋呢次係飛機轉去荷蘭阿姆斯特丹，咁嚟到呢個火車站之後呢，我哋就轉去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啦。呢間酒店就以海洋為主嘅，所以佢到處都有啲魚啊、海神啊諸如此類嘅裝飾。經過酒吧之後，我哋就坐電梯上去，電梯嘅牆紙都貼到好海洋嘅嘢。一出門口你就會見到一個海神像，真係俾佢嚇死。咁我哋去睇下兩個女間房先，冇乜特別啦，兩張床，跟住就落去我哋間房啦。咁入到嚟之後呢，就個洗面盆就擺響房嘅中間，唉，冇厘頭。咁旁邊就係一個浴室。而過到嚟另一面呢，就係個廁所啦，廁所貼滿晒牆紙，好靚。再過嚟呢邊就有一個 walk-in 嘅 closet 啦，咁又行出嚟就有張書台。而我呢間房就叫做河景房啦，可以望到一條河嘅。大家都知道荷蘭好多河亦都係居民出入嘅道路。嗰度呢邊有支香檳，仲有一張手寫嘅賀卡，非常之有誠意啊！多謝晒。咁呢間呢，就係我哋呢幾日喺荷蘭嘅房間啦。略咗休息之後，我哋就過咗一架水上的士去周圍遊歷一下，感受一下呢度嘅河流。跟住我哋亦都去咗荷蘭特有嘅夜生活街行下。由於而家仲係日頭，所以仲未有燈紅酒綠嘅情景。而呢個博物館就係成人博物館啦，各位唔好帶錯啲細路去。跟住就係我家人一定必須要去嘅名店街啦。一個好寧靜嘅早上之後，我哋去食早餐，相當豐富嘅早餐吓。跟住我哋就去酒店嘅後花園嗰度睇下，因為呢個後花園呢，就比一般嘅酒店後花園特別，佢係種滿咗花草樹木，有如處身於一個花叢入邊，萬花叢中過，片葉不留身嘅境界。雖然呢度地方唔係好大，但呢都可以令到你覺得好值得留一啲時間喺度享受下呢度嘅花鳥語花香。荷蘭其實係一個出好多花嘅國家，尤其是佢嘅國花鬱金香。好啦，跟住我哋就去一個網紅打卡位啦。呢就響樓頂起咗個千秋架，令你揈出去嗰時咧，望出去同嗰個恐懼感。跟住我哋就可以望到前面嗰個咁嘅船形嘅博物館啦。跟住我哋又要行咗去嚟嘅 flea market。啲 flea market 通常都係最有表達當地民情嘅地方。你睇下幾多太陽花啊，鬱金香。佢哋亦都係本地人買食物嘅地方，同埋當然就離唔開一啲小食啦。我哋都食咗本地嘅嘢。咁我哋亦都去到佢哋嘅中央火車站嗰度啦。我啲車咧就係阿姆斯特丹嘅輕鐵啦。咁跟住我哋就去咗佢哋嘅國家博物館。
去參觀一下佢嘅博物館啦。當然冇大英博物館咁大啦，而且佢嘅主力呢就係油畫同埋關於個荷蘭兩強盛嘅時候，譬如係梵高嘅油畫同埋荷蘭當時嘅對外嘅戰船啊，都一一呈現喺呢度啦，同埋當時嘅火器啦，即係槍啊嗰類嘢，同埋佢哋當時嘅古董設計啊各方面。第一，我哋就去咗佢哋嘅風車村啦，而家已經剩翻好少風車。我哋又參觀咗荷蘭劇嘅製造工廠啦，然後我哋又翻出去市區響附近行下，跟住我哋就去機場辦好出境手續之後，我哋入到機場就跟住就去個 lounge 嗰度坐一陣間啦。呢個 lounge相比香港嗰個真係細咗好多咯。好啦，返去香港見啦，拜拜。